大家好，大家好，我係 Darling 啊，我好掛住你哋，你哋有冇掛住得你先？我真係唔捨得你哋㗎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又講下標題，應該係和合啦。大家有冇留意呢？你哋有冇回憶下阿肥婆當初喺個東張西望嗰陣時，佢表示阿伯有冇錢都唔緊要啊嘛，佢都係咁鍾意佢噶嘛。佢話如果冇錢就會去內地度擺地攤燒牛扒俾阿伯食啊嘛，但係呢啲呢，一一都俾佢自己推翻咗啦。最尾嗰條片係去到呢，阿門同佢呢就食飯，咁呢，佢呢就講過初頭呢以為呢阿伯又買依樣買嗰樣俾佢，即係都嗰度都好幾十萬啊，佢講，但係全部都係 A 貨嚟嘅。好啦，佢講嘅咋嚇？佢初頭以為呢阿伯呢好有錢啊，因為佢呢阿伯呢曾經帶呢個八婆去睇樓啊，睇啲900萬嘅樓，咁阿肥婆咪以為，哇！呢個男人有100幾億咯。咁好啦，佢同阿門講，佢初頭我又帶我睇樓啊，又去寶馬嗰度呢睇靚車啊，仲叫個女仔呢攞定個卡片俾佢，佢會買2架車，一架俾自己，一架俾阿肥婆。但係肥婆嗰時冇牌噶嘛，佢不嬲都冇牌嘅，到而家佢話去考牌。咁嗰日去咗邊？點解會翻到去阿伯度呢？翻到去嗰啲陽光嗰個屋企呢，會俾人打腫咗個嘴呢？佢同阿伯講去攞牌啊，定係學車啊，定咩嗰日？我都唔記得咗，好耐啦條片。但係今日呢，我係同大家嚟講咩呢？點解阿伯初頭會迷上呢隻肥婆，而家肥婆一路等筆錢嗰陣時呢，就非常之溫柔嫻熟，唔講粗口，餵阿伯飲湯，呢啲動作喺證實咗之後，啲錢係攞唔到之後，肥婆點樣對阿伯呢？咪鬧咯，出街瞓咯，就係咁簡單。但係呢，我都係咁樣估下啫。嗱，我見阿伯食嗰啲嘢，唔好講咁厚啊，講佢啱啱食嗰陣時呢，成日掛住阿死肥婆都要飲湯。去到台灣同啲仔女玩完返嚟，就即刻 bling bling 上阿肥婆度飲湯。我都話，或者啲湯係冇嘢，但係俾人落咗嘢。其實我講俾你聽，呢個世界呢，好多古靈精怪嘢，即係唔好話我成日好迷信啊，我並唔迷信。因為真係有呢啲事實，有一啲植物，我當阿肥婆啊，因為阿肥婆呢，佢少年時代、中年時代嘅嘢，完完全全佢冇 show 咗出嚟。佢究竟係點樣走出嚟嘅呢？佢點樣細細個嘅嘢？到而家今時今日呢2年就話好多人報道啊，但係佢未去東張西望嗰陣時呢，再之前嗰20年啊30年呢，你就究竟做過啲咩呢？肥婆？好啦，初頭呢，我聽到佢段片東張嗰陣時呢，我就覺得呢，佢係或者落咗啲興奮劑都有下，我覺得。同埋呢，我當阿肥婆心地冇咁毒啊，唔係落降頭，
係落咗一種叫做和合油。嗱，和合油咧係我都話咯，係即係咧佢可以藏喺啲指甲度啊，藏喺指甲度或者係藏喺隻手指度，跟住咧或者係摸一摸伯咋個額頭啦，最好就摸一摸佢就已經中咗啦。喺佢眼中嘅肥婆同我哋喺電視睇嘅肥婆係唔一樣嘅。大家睇到啦，佢係證實咗攞唔到嗰筆錢之後佢就開始對阿伯嗰啲呼喝聲啊，我都未敢咁做啊！呢個肥婆得㗎啦，阿伯啊鬧阿伯啊，又話唔同佢擔住把遮啊，又話曬黑咗佢啊，跟住呢，仲要叫阿伯呢攞支殺蟲水出嚟噴佢。嗱，呢啲都係證據嚟嘅。阿伯你影乜鬼嘢罪啊？根本就有片俾個官睇㗎啦。你係俾人煽動㗎嘛？雖然我好憎你㗎，烏龜王八蛋，你到而家今時今日你都掛住嗰隻肥嘢。好啦，以下落嚟呢係一啲片段聲頻嚟嘅，你哋可以呢當Darling啊、歐伯風啊就算啦。但係你話聽咗就算啦，知唔知啊？咁樣所以話同你哋講，未必係一定中咗降頭，或者係佢點解可以控制到阿伯呢？嗱，呢個肥西真係由細細個到佢今時今日早2年前啦嚇，我哋未認識佢嗰時，佢一個字都唔會講佢之前個世界係點嘅。我就唔係，我就撩晒自己出嚟嗰個以前嘅世界係點嘅。但係呢個肥婆真係個身份係有問題嘅，出咗嚟。好啦，佢或者個心地好啲啦。有一隻油呢係用植物嚟提取嘅，呢樣嘢叫做和合油。咁我就俾一段聲頻你哋聽下，咁啊慢慢聽，因為呢我都揾得好辛苦。先至俾你哋聽下啦。你話呢，如果成段擺晒出嚟就搞唔掂啦，因為呢排捉呢個嗰啲點講版權啦，中得好犀利啊！好多人都咁，我都中咗啦。咁有好多條片都黃咗，咁大家都小心少少咯。唔知呢排做乜嘢啦，即係奇奇怪怪咁樣。好啦。你聽完之後就當Darling發瘋啦，聽下都無妨嘅。如果你係同某啲人唔係好熟，亦都係或者第一次相識、第二次相識、第三次相識，你都要提防。一路我同大家講，人哋落嘅乜嘢你唔知。佢遞杯嘢俾你飲咗，咁你就已經係唔清醒㗎啦。呢啲係我哋喺蘭桂坊都會見到好多妙齡少女啊，無端端飲到 P 晒 K 咁樣碌咗喺街度都有㗎。咁我當然啦，我都睇過，自己呢係有啲即係啲粉絲入嚟睇係幾多歲，咁我哋有得睇㗎嘛。咁你哋聽下就無妨嘅，即管聽下先好冇？情降係道教嘅其中一種秘術，當中最厲害嘅就係愛情油，又稱為和合油。呢種油亦正亦邪，有人會用嚟增強人緣運，或者用嚟維繫感情，亦都有心術不正嘅人用嚟迷惑異性謀財騙色。跟隨茅山派嘅廖師傅登上千年深山，採集珍貴材料之一嘅沉香木。你哋班係有直徑，聽日一齊出發。廖師傅同我哋講，沉香木係一種好珍貴嘅木材，擁有神秘嘅驅邪力量，
要喺古老嘅森林先至可以揾得到。而我哋攝製隊就喺清晨5點鐘出發，搭咗6個鐘頭車，嚟到東邊一個千年樹林。一陣間到嗰度再開個鏡，到嗰個山入邊，我叫佢哋開路，好冇？OK，拜，嚟，好。據廖師傅講，呢個森林唔係人人都可以去，必須要有特別嘅通行證先至可以進入。而廖師傅曾經係軍部長官，所以有權進入。而因為深山裏面隱藏咗好多難以預料嘅危險，所以師傅亦召集咗一班軍人隨行。本來呢條路入到去㗎，但係呢，琴日可能落雨落得勁，一隻山泥傾瀉冧咗啲樹落嚟啊！而家呢，我哋啲民安隊啊嗰啲阿廖師傅識嗰啲軍人呢，就幫我哋將樹清咗佢先啦，咁我哋先可以過到。由於過多嘅樹木倒塌，塞住咗上山要道。廖師傅同佢嘅隊員經過咗1個多小時嘅清理，我哋攝製隊先至可以繼續行程。開走咯，嗱，各位而家行緊落就要小心啊！呢個因為山入邊又無奇不有啦嚇，大家小心啊！譬如講蛇啦，嗰啲蠍子啦，嚇，大家小心行，好嘛？廖師傅一路帶住我哋行入去深山，不時同我哋講解一啲關於草木嘅知識。個吸收啲日月精華，所以當吉阿哩。當吉阿哩。食呢個係食男人嘅，就攞你哋就講1條筋就係咯，就係掹起隻筋。啊，做男人嗰個腎藥啊，浸酒飲啊，就係呢棵嘢。補腎啊！睇大家小心啊嚇，路難啊！呢棵就棗木啊，山棗木，你做下自用啦。鋁劈木就最好係劈到呢棵，好緊要驅邪，有功力相當強。呢棵就棗山入面。喐啦！上得越高，條路就越嚟越難行，再加上泥土非常濕滑，令到我哋嘅步伐逐漸減慢。行咗2個鐘頭到，我哋終於見到第一棵沉香木。嗱，呢棵就係正個沉香啦，差唔多有15年打底噶啦，你個樹皮都有用噶。你聞得好清晰啊，陣味道，係嘛？好香啊！個藥味好重啊！除咗做呢個和合係，如果平時都可以攞嚟曬乾，打個粉，擺喺屋企燒，你可以驅邪。驅邪。驅邪好啦。因為同神靈溝通，有時都用呢一隻㗎嚇。你又攞到喺呢棵樹入邊個樹心喺入邊，樹心你經過有蟲子製煉，呢個就精華啦。佢價值唔一樣，呢啲咁嘅普通級就比如講做香品啊，嗰啲可以用，亦都其實呢邊又多數係做藥，做啲愛情鋼都係用氣。司徒法正師傅即係而家咧，我就嚟到呢度啦，就要攞呢棵沉香木做呢個和合啦。咁你幫下眼睇下喺邊個方面就比較效果夠強。我哋傳統東邊嘅，你又唔知你呢邊係點樣啦。都係一樣。咁啊，東邊我睇應該係呢個地方。咁呢個地方我就而家我哋就喺呢度攞啦，好唔好？夠啦，因為唔係做好多嘛。我將叫天人接落嚟，天和地合。一代流嘅帶翻嚟嘅啦，就冚住。每一次有人嚟揾你落情降嘅時候，你都會專登上嚟揾。都會，因為呢啲愛情講啲嘢，唔可能講就咁樣隨意攞啲翻屋企擺低。就做咗就一次過，每次都要新鮮，因為始終係去吸收起個攞去最主要攞起個日月精華。若果挖到樹底咧，個樹根咧，我哋做嘅叫做奇楠香。有咩分別啊？落地生根啊！
由頭綁到腳啊！有冇你聽過呢句話？你時身就係綁起個身啫嘛。若個根係落地生根嘛，連頭到腳綁到晒。不一般像都冇做到咁絕噶啦。始終留人一個生路啊，即係大家唔啱似唔 like 咁咪分手咯，冇必要講做到盡啦咁我本身都冇做盡啊。喺回程途中，個天好似突然間想落雨。講啲昆嘢啦。落去先啦，呢度好似落雨啦，喂，天黑啦。一陣間同我哋種下巴園嗰個石喎。係啊。呢度氣係一個時間喎。要幾耐啫？最少都半個鐘。好，咁我哋快啲啦。交俾你。好多師傅。廖師傅話：如果真係落雨，恐怕會再度引發山泥傾瀉，都希望我哋盡量可以行快啲。亦都好好彩，落到山之前都只係落咗蒙蒙細雨。大係 van 仔啊嘛，係咯。下一燈又會夠盡啊！但係就喺我哋回程嘅時候，監製發現有啲唔同。呢嗰度有棵大睇到啊嘛，冇錯。嗰棵我哋留低嚟做種啦。阿廖師傅，廖師傅，廖師傅 Jack， 廖師傅跟住 Jackie， 4個人咯佢。我見到 Jackie 上車啫，同師傅。阿廖師傅坐接仔噶嘛，同埋阿陳生，咁加埋阿 Jackie 女，加埋阿師傅。喂，嗰人部機喺邊度啊？黐線嘅，個人唔喺度，部機喺度啊？等陣先，可能漏咗個人。漏咗。問一問你哋。做咩事啊？姑爺咧，姑爺喺邊度啊？姑爺唔喺度啊，喺你哋度啊嘛。唔係喎。姑爺喎，喺你哋度啊嘛。冇啊，我哋得2個人啫嘛。喺嗰度，喺嗰個車，冇啊，有冇啊？唔係啊，冇見姑爺啊。姑爺唔喺度啊。你車尾數下先，而家幾個？唔係見唔到數。個攝影師啊，cameraman。唔不得咋？姑爺，我哋頭先行翻頭先嗰條路。頭先條路喎。呢度。佢應該唔係喎，佢應該跟咗佢落嚟嘅喎。佢有落過嚟嘅喎，我哋已經團體相仲喺度㗎。佢喺裏邊啊，一定喺裏邊。冇，佢有跟咗佢落嚟㗎。我哋影相嘅仲，我哋影相嘅喺咪度啊？喺度。唔緊要，陣間先。慢慢嚟。姑爺。黃偉傑。唔好嗌佢真名嚇我哋，淨係嗌翻個姑爺嘅名啊！名跟呢啲山會嘢聽到名啊，捉咗佢啊，梗係引咗佢行啊麻煩啦。姑爺。係啊。喂，唔好啊！應該就佢落咗嚟㗎啦，冇理由上去㗎。而家唔知姑爺究竟係走咗去廁所漏低咗佢定係點？有啲開始真係擔心啊，因為唔見咗好耐啊。我哋沿路行返去山腳位置，之後就同李師傅兵分兩路，四處找尋攝影師嘅下落。大家都非常心急，揾咗差唔多40分鐘，終於揾到攝影師。喂！小心！師傅，揾到！冇喐佢！我中暑啊喂！哇！你哋唔好立亂跑啦！小心！師傅，呢條線啊！喺度啊！嚟，翻嚟啊！應該呢個碌落嚟㗎。好彩同行嘅廖師傅之前受過軍訓，即時同攝影師急救。我哋都唔敢走過去，以免阻礙師傅。但係眼見攝影師仍然不省人事，我哋心入面都非常焦急。孭過落，飲啖水，俾啲空氣佢先。伸隻手，啲手腳喐，手腳喐得唔得？手腳喐。你行快2步得咩？得唔得孭到？唔得就得。發生你顧住自己先。小心！而家將我拉住咗，睇下幾冇拉住咗。經過2位師傅合力急救之後，攝影師終於有返少少知覺，而我哋亦馬上攞起攝影師手上嘅攝影機，睇下有冇拍低當時嘅情況。而從片段中所見，只係見到攝影機開着咗，但係就唔似喺度拍緊嘢。之後就見到攝影師突然間暈倒。
礙於當時環境山斜路窄，而且山上面都收唔到電話，所以我哋都決定先抬攝影師落山。如果佢情況未有好轉，就要馬上聯絡當地嘅軍部，派直升機救援。因為我出之前我冇俾煙仔燒，俾咩煙？忘記俾煙你燒，俾邊個燒啊？入邊啦，燒俾嗰啲山煤啊，係嘛？啊，差唔多我快掟一條煙咯，一掟一條都冇幾耐，啊，因為我走過我梗一擺一支煙喺嗰度，俾嚟燒嗰啲兄弟咁咯。啊，跟住邊個阿 Ben 就走嚟，就揾到啦。就講冇咗人咯，冇咗我再落去再掉多條煙啊，就揾到咗咯。連日嚟拍攝上山下海，再加上當地中午時分烈日當空，攝影師會係疲勞不支所以暈倒，定係如廖師傅所講被山妹迷惑呢？冇啊！離開山林之後，我哋就去到一個休息站，而攝影師經過幾個小時嘅休息，都開始回復翻精神。當時大家都鬆翻口氣。其後我哋首次尋香木返到廖師傅嘅總壇，開始提煉和合油。我即係做呢個和合個房咧，就希望冇太多人。喺進行之前，廖師傅叫我哋千祈唔好掂其他嘢。嗱，正話嗰個木咧就已經呢啲就已經攞咗出嚟啦。啊，呢啲就攞咗個木個精華。就準備用嚟做呢個和合噶啦。除咗呢個嘢，還有其他啲材料噶。之先就可以準備一樽花精精油，跟住咧就要呢個蘇合香。呢個蘇合香亦都係市場喺大森林入邊揾到嘅。呢個和合油就搽開個身，即係講兩方面都會連合一條心。即係咁樣點樣做咧？就而家我做俾你睇睇，因為就咁擺落起，就已經有咗啦。啊，呢個就第一個步驟啦。啊，跟住有一種魚，就喺呢個係海魚嚟嘅，海上一種魚，喺呢個魚就係魚個身底嘅，佢會氣到邊度，攝到邊度。呢個我哋都會擺落個花精油起，就等氣產生一種功力，就會吸到對方個心，就會變身啦。就咁樣擺落嚟，啊，咁樣跟住咧，沉香嘅時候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講我用咗呢啲油，你見過我，你永遠都唔會忘記我。日思夜想，有個沉香，明白嘛？啊，所以咁樣點樣就咁樣擺落嚟，一齊擺落嚟。喺進行提煉嘅過程中，突然間，廖師傅叫我哋停止拍攝。因為佢即將會攞一樣材料係唔能夠公開，而佢亦都冇講到俾我同司徒師傅知，究竟加咗啲乜嘢落去。嗰度已經完全咗未？完全咗好。就跟住最後咧，我哋就一個玻璃樽，我哋就會用呢個月光油，都係喺新山入邊。喺啲夜市頂，佢會滴出嚟。每個星期五，經過佢哋嗰啲巫師吟咒，即係攞起個天地嗰啲，即係講佢個油係個精華。而廖師傅仲話，法師慎防善信心存歪念，利用佢哋提煉嘅精油騙財騙色，所以通常喺交付和合油俾善信之前，都會先進行一個儀式。經過師傅吟咒啦，吟一個和合咒，我吟咗咒就叫你就吹3口氣落去。大家可唔可以吹？你吹3口，1、2、3咁樣我就冚咗啦。咩作用咧？就呢樽香水就冚咗氣個氣喺入邊，就第二個人攞唔到用啊。就中國一句話就有一人做事一人當，天下男仔都係你嘅。得到呢好處，我哋就會行善積德，就化解呢一點，就絕對平安。但係自己保，自己執生，自己保重。罪惡係一個人擔，所以正話我講嗰3個氣，就係我哋做師傅就鎖你，免咗同你擔你個債，
擔你個罪惡。哦，即係我噴個衫啊，係咯，因為呢樽嘢所以都我自己負責。始終係我師傅做嘅，有你嘅真氣。咁我唔做俾你，你就唔會犯呢個罪嘛。咁所以講呢個罪係我擔。若果我唔叫你噴3個氣，就永遠我擔。你噴咗三點氣，就係一人做自己人當。啱，有道理喎，我覺得呢個。廖師傅話：其實製造和合油有好多種方法，而最邪門嘅方法就係用屍油提煉。雖然的確能控制別人心智、迷惑人心，但係煉鋼同埋施鋼者都會承受沉重嘅罪孽，有時可能仲會得不償失。其後我哋手持沉香木返到廖師傅嘅總壇，開始提煉和合油。我即係做呢個和合個房咧，就希望冇太多人。喺進行之前，廖師傅叫我哋千祈唔好掂其他嘢。嗱，正話嗰個木咧就已經呢啲就已經攞咗出嚟啦。係。呢啲就攞咗個木個精華，就準備用嚟做呢個和合噶啦。除咗呢個嘢，還有其他啲材料噶。之先就可以準備一樽花精精油，跟住咧就要呢個蘇合香。呢個蘇合香亦都係市場喺大森林入邊揾到嘅。呢個和合油就搽開個身，即係講兩方面都會連合一條心。即係咁樣點樣做咧？就而家我做俾你睇睇，因為就咁擺落起，就已經有咗啦。呢個就第一個步驟啦。跟住有一種魚，就喺呢個係海魚嚟嘅，海上一種魚，呢個魚就係魚個魚身底嘅。佢會氣到邊度，攝到邊度。呢個我哋都會擺落個花精油起，就等你產生一種功力，就會吸到對方個心，就會變心啦。就咁樣擺落去。咁跟住咧，沉香嘅時候係咩意思咧？即係講我用咗呢啲油，你見過我，你永遠都唔會忘記我。日思夜想。有個沉香。明白嘛？所以咁樣點樣就咁樣擺落去，一齊擺落去。喺進行提煉嘅過程中，突然間，廖師傅叫我哋停止拍攝，因為佢即將會攞一樣材料係唔能夠公開，而佢亦都冇講到俾我同司徒師傅知，究竟加咗啲乜嘢落去。嗰度已經完全咗未？完全咗好。嗱，跟住最後咧，我哋就一個玻璃樽，我哋就會用呢個熱光油，都係喺新衫入邊，喺啲夜視頂，佢會滴出嚟。每個星期五經過佢哋嗰啲巫師吟咒，即係攞起個天地嗰啲，即係講佢個油係個精華。而廖師傅仲話，法師慎防善信心存歪念，利用佢哋提煉嘅精油騙財騙色，所以通常喺交付和合油俾善信之前，都會先進行一個儀式。經過師傅吟咒啦，吟一個和合咒，我吟咗咒就叫你就吹3口氣落去。大家可唔可以吹？嗱，你吹3口，1、2、3咁樣我就冚咗啦。咩作用咧？就呢樽香水就冚咗個氣喺入邊，就第二個人攞唔到藥啊！就中國一句話就有一人做事一人當，天下男仔都係你嘅。得到啲好處，我哋就會行善積德，就化解呢一點，就絕對平安。但係自己保，自己執生，自己保重。罪惡係一個人擔，所以正話我講嗰3個氣，就係我哋做師傅。就鎖你，免咗同你擔你個債，擔你個罪惡。即係我噴個衫啊，係咯，因為呢樽嘢始終係我師傅做嘅，有你嘅真氣。咁我唔做俾你，你就唔會犯呢個罪嘛。咁所以講呢個罪係我擔。若果我唔叫你噴3個氣，就永遠我擔。你噴咗三點氣，就係一人做自己人當。啱，有道理喎，我覺得呢個。廖師傅話，其實製造和合油有好多種方法，而最邪門嘅方法就係用屍油提煉。雖然的確能控制別人心智、迷惑人心，但係煉鋼同埋施鋼者
都會承受沉重嘅罪孽，有時可能仲會得不償失。大家聽得清唔清楚呢？我已經放到好大㗎啦，你哋慢慢聽。咁呢位咧廖師傅咧並唔係一般嘅馬來西亞嗰邊嗰啲巫師，因為咧馬來西亞嗰邊咧真係好多古靈精怪嘅，有呢一幫派呢個幫派，咁啊落呢啲咁啊降頭啊蠱毒啊嗰啲咧，佢有教嘅，唔係教係有條片嘅，不過我唔想喺度咧好似嘩眾取寵咁樣咯。我就想俾大家知下有啲咁嘅嘢，點解啊肥婆初頭一嚟阿伯就當咗佢係靚女咧咁樣，咁聽咗咪算咯，知道有一樣嘢都算啦，係嘛？咁基本上你睇下佢由幾時咧識阿伯嗰陣時，已經係或者上咗去飲湯，佢上過一次飲湯嘅。咁啊飲湯嗰時咧，第一次乜都冇發生，但係已經係落咗一個，或者佢喺咧藏喺指甲度，跟住咧就掂下阿伯個額頭，或者係你污糟咗啊咁樣，咁就已經瀨嘢啦。有佢望阿肥婆，同我哋望阿肥婆係兩樣嘢嚟嘅。佢咁樣中咗情覺。呢個阿伯咧望阿肥婆，梗係靚女啦，或者好苗條添啊！即係我哋見到阿伯，你用450萬娶個老婆返嚟就係呢個，乜都唔識嘅喎，飯又唔識煮，餸又唔識煮，湯又唔識煲，唔好講乜嘢啦，歹毒啊嘛！心地唔好啊嘛，老千。好啦，條片嚟到呢度啊，好多謝大家欣賞啦。咁啊，唔好怪Darling講得唔好，或者係俾你哋聽嘅聲頻係做得唔好，咁我都唔好怪啊Darling啦。你哋慢慢去欣賞下啦，知多啲冇壞嘅。好啦，聽完就算，多謝大家。